大家好，今日想分享下我琴日睇完 Michael Jackson 電影版嘅感覺。首先呢，我就唔係 Michael Jackson 嘅 fans 啦。咁嗰個年代呢，真係聽淨係譚詠麟啊、梅艷芳啊、陳百強嗰一類。咁外國嗰啲明星就未必有機會接觸到啊，因為嗰陣時冇乜 YouTube 啊嗰啲。好，咁呢套戲呢，個男主角年青版就由佢個侄仔去飾演啦，係好 charm，好靚仔，好有禮貌。好有笑容，令到你咧好快帶到你入去。而童年一開波咧，亦都係好得意嘅，啲歌又好好聽。你會發覺，咦，我其實嚟睇緊演唱會，因為有幾幕咧，都幾長嘅篇幅係講佢唱晒成首歌咁滯嘅，係好正。即係你好似去睇緊一個演唱會，好似喺戲院睇演唱會咁樣嘅。淨係呢幾首歌，我都已經值門票價。咁成套戲咧就由佢爸爸同佢嘅感情線係貫穿晒成套戲嘅。咁就講 MJ 點樣俾佢爸爸迫害啊，真係會打佢啊，就算好大個都想打佢啊。咁導致佢個童年咧就冇朋友啦，冇得讀書啦。所以佢特別咧係成名咗之後咧，就成日去探嗰啲兒童病嘅小朋友一齊玩，一齊傾偈啊，講下分享下佢自己有啲乜嘢卡通片睇過啊，各樣嘢嘅。咁同埋佢屋企好搞笑喎，可以養呢個長頸鹿、羊駝蛇，仲有隻黑猩猩咁樣。咁就佢係其實好有童心咯。咁完全係冇提到，即係我哋呢啲凡夫俗子就會講，咦，佢會唔會講兒童侵犯嗰啲係冇嘅。咁佢哋屋企人咧都有爭議，佢拍得唔好。咁可能裏邊有啲真實，有啲唔真實啦。咁我哋都唔去理啦。總之成套戲咧，你會覺得你就算唔係佢個 fans 咧，你都睇到佢個感染力嘅。咁我諗我會睇多一次，因為睇下啲 details 啦，亦都係有講到佢個創作靈感咧，嗰套戲嗰個最暢銷嗰個個人大碟嗰個創意啊，各樣嘢睇到佢個音樂才華。咁就因為我哋以前睇咧就 Michael Jackson 好 cool 啊嘛，係唔講嘢噶嘛，戴住個黑超，淨係唱歌同埋跳舞啊，啲 moonwalk 嗰啲，所以你會幾賞心悅目咯，同埋你會覺得原來係咁樣嘅咁樣，咁唔悶嘅。咁我都幾推薦咯。